位觀眾朋友，大家好，受理人睇，我而家接鳳姐。今日咧，鳳姐嚟維港灣呢一邊哈，OT 分享一套咧超級筍嘅呢一個兩房哈，新鮮出爐嘅70個平方嘅呢一個全新裝修兩房啦。業主咧全屋做咗呢一個藝術漆，加埋訂製櫃，家私家電又齊全。咁佢嘅總價咧只需要咧300800就有交易啊，仲要紅本在手喎。咁朋友有冇驚訝到啊？哇，又冧咗兩皮嘢嘅呢一個價位哈！之前鳳姐影嘅呢個兩房咧，上一套咧係328000啦，今套咧真係好抵買啊！咁如果有對我哋維港灣呢邊嘅單位有興趣咧，持續鳳姐嘅鏡頭啊！咁我依家企緊嘅咧就係我哋嘅呢一個維港灣沙灘嘅呢個位置啦，嚟睇下今日啦，我哋假期啦，禮拜六嘅，咁咧亦都有唔少嘅人嚟玩水啊！今日其實天氣就唔算係好靚嘅，有落過一場雨之後哈。不過咧咁樣可能好多人會中意，因為唔曬啊，唔曬又唔熱，游水又 OK 喎。加埋咧今日咧係大退潮啦，所以咧嚟有冇見到啊？好多人喺石頭嗰度啊，趕海啊！之前嗰個位置咧係好多人影婚紗相噶啦，但係今日天氣唔好就冇咁多人，但係亦都有嚇。嗱，嗰度有冇見到啲靚仔靚女啊？喺度影緊相。嗱，最遠處嗰邊咧就喺度趕海執蜆啊！執我哋捉蟹啊呢一啲動作啦，如果有中意趕海啊，嗱嗱聲過嚟啦！呢2日都係大退潮嚇，咁依家咧慢慢咧就天開始黑啦，嗱，咁依家嘅時間咧係我哋嘅晚黑啦，我哋嘅18點26分嘅，所以真係 OT 嚟分享嘅，一定係好筍好靚嘅嚇。嗱，喺我哋山頂上邊嘅呢一個咧就唔係啱晒所有人嚇，要勤力啲，中意運動或者識揸車嘅揸電機揸高爾夫車嘅朋友先啱㗎嚇。咁如果唔係咧，如果你真係要靠行路咧，要20零分鐘先翻去到屋苑嘅。咁如果可以接受到呢個缺點嘅咧，嚟我哋繼續落去。依家我哋企緊個位置，除咗可以欣賞到咁靚嘅呢個海景 feel 之外咧，仲有一條單車路道，中意跑步踩單車呢度非常之啱你嚇。加埋咧，鳳姐依家企緊嘅對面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維港灣嘅巴士站啦。喺呢度咧會有呢個京橋巴士可以直接翻去到我哋深圳嘅呢一個蓮塘以及盧關口嘅。呢度過去咧70分鐘左右嘅時間，然之後咧25蚊嘅飛價就可以落到車嘅。咁佢每個鐘咧係有2班車啦。咁有時咧我哋嘅呢一個假期咧會有加班車，咁亦都會有3班車，所以等車嘅時間唔會太耐嚇。依家咧我哋對面就好多人喺度等緊車出翻去㗎啦。嗱，咁除咗呢個京橋巴士之外咧，仲有我哋嘅穿梭巴士嚇。喺呢一邊咧，你想去翻我哋嘅1期或者3期嗰邊食飯探老友咧，就可以坐到呢一個業主嘅免費穿梭巴士啦。所以交通咧喺呢邊係超級方便嘅。除此之外，仲有個濱海專線嘅嚇，去翻融創啊，或者去翻呢一個惠東。我哋嘅高鐵站都係可以坐到呢個穿梭巴士嘅。嗱，交通真係超級方便嘅，生活咧就麻麻地嚇，但係亦都係可以解決到你嘅1日3餐。因為我哋維港灣呢一邊咧，佢大門口左右兩邊係好多鋪頭嘅，亦都係全部都係開齊晒嘅啦。有我哋嘅細型嘅呢個生活超市啦，有呢啲快餐店啦，有啲餐廳仔啦，亦都係有啲士多店啊，同埋呢啲做美容嘅、頭療嘅。嗰啲寵物店全部都係有翻嘅嚇。OK， 樓下話大致嘅話就講翻到呢度，有興趣咧持續鳳姐鏡頭上去睇咯。嗱，鳳姐上嚟到我哋呢個電梯間呢個位置啊，哇！呢個角度真係正啊，超闊落嘅嚇。咁呢個係有3部電梯嘅，然之後咧係7伙嚇，3梯7伙。我哋依家係喺鳳凰樓層，超靚嘅呢個樓層嚇，最高層係34層。咁呢個咧鳳凰樓層咧，如果對於嗰啲唔畏高嘅朋友嚟講咧，真係超正嘅。咁呢一層咧，佢係有7伙啦。依家有住嘅，我哋隔離屋住咗嘅，呢一邊亦都係有住咗嘅。隔離呢一度亦都係有1伙，咁住咗4伙喎，所以佢都係比較熱鬧嘅嚇。轉彎嗰度嗰次好似都有嘅，但係咧個門口我就冇過去啦。嗱，咁我哋今日嘅主角就係佢啦。入門呢一邊咧，門同埋鎖都係發展商嘅交標，但係佢呢個鎖都係智能拍卡鎖嚟嘅，所以你都唔使換佢啦。有冇中意呢一個靚鞋櫃㗎？嗱，全屋嘅訂製櫃嚇，咁佢呢個鞋櫃做到呢個 size 係比較大啲嘅，所以咧個儲物嘅空間就會比較足啲。下低放鞋啦，上邊咧就可以放翻我哋廚房入邊嘅呢一啲柴米油鹽，都係可以收納喺呢個位置嘅。下低咧有個好貼心。坐住嚟換鞋嘅，對於啲長者朋友同埋嗰啲細蚊仔咧係比較方便啲嘅嚇。仲有個注重易用易表嘅呢一個照靚靚嘅鏡嗱 ，OK 喎呢個設計嗱。咁佢嘅呢一個對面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啦。佢呢個廚房做喺呢個門口呢一邊咧就可以做到呢啲動靜分離，入邊房啊嗰邊咧就唔會話驚咁大煙啊咁嘈嘅嚇。優質型嘅呢個廚房雙星盤，業主咧係之前有自己住開嘅，所以裝咗呢啲淨水器嗱。煮食爐喺轉彎呢個位置，即係水同埋火都算係分得比較開嘅。咁佢煮食嘅痕跡咧唔算係好多啊，衞生咧亦都執得係 OK 嘅，簡單搞一搞就可以用到。嗱，呢啲我哋儲物櫃亦都唔錯，
下低咧佢業主嘅嗰啲私人物品之前嘅留低嘅呢啲嘢清走之後咧就乾淨啦。呢個係我哋嘅消毒碗櫃啊。咁咧我哋再轉過嚟嘅話咧就有翻呢一個細型嘅呢一種雙門嘅雪櫃，都唔算細嚇啊，不過有啲污糟要搞搞衞生啦。呢個好似係松下牌子嘅。咁過嚟咧就我哋嘅呢一個熱水爐啦，燃氣錶都喺呢個轉彎嘅位置啱好對嗰個窗口呢度，所以咧佢安全係冇咩問題嘅。嗱，呢個廚房唔使遞質嗱，搞搞衞生 OK 嘅。咁轉過嚟嘅話，個鞋櫃隔離咧有個儲物櫃，可以擠翻啲你中意嘅咖啡機啊，同埋嗰啲飲水機啊，啲雜物擺喺呢度係 OK 嘅。咖啡機、飲水機，我哋豆漿機都係 OK 嚇。跟住就我哋嘅呢一個餐客廳連埋一齊噶啦。呢個餐廳雖然佢產權面積76個平方，70個平方，但係個餐廳都唔差嚇。如果佢當時製作過嚟少少，加多個靚嘅餐邊櫃，就更加之正啦。嗱，一台4人凳，咁佢呢一張台咧係可以變形嘅嚇，好方好型，人多嗰陣時可以拉出嚟擺大啲。嗱，台係可以直接用翻嘅，因為佢有啲罩冚住喺度咧，會比較靚啲。有冇中意呢一個藝術漆嘅牆面㗎？嗱。淺黃色嘅呢一啲有翻啲花紋嘅，所以睇起身係比較舒適嘅嚇。上方嗰個燈咧係呢啲風扇燈，兩隻都係風扇燈嚟嘅。如果唔中意開冷氣咧，就個風扇燈搞搞衞生，打開下亦都係比較唔錯嘅呢啲風嚇。咁我哋嘅客廳呢一邊咧，佢擺咗呢啲皮質嘅呢一個梳化啦，3人買嘅梳化加埋個貴妃，哇好腍啊！呢個質素，不過咧有啲塵要買埋衞生。嗱，我哋嘅茶几、電視櫃、電視都係齊晒嘅。電視咧可以牌子嘅，但係唔係好大。如果你要大，可以自己換一部嚇。冷氣都係有翻嘅，美的牌子嘅呢一個冷氣。咁我哋成個廳嘅呢一啲家私同埋家電咧，都係超齊全噶啦。你直接拎包就可以入住噶嚇。窗簾都係有翻嘅，不過呢個窗簾咧就呢個呢絨布呢啲3色少少嘅，睇下各位中唔中意嚇。咁出嚟望翻我哋嘅呢個露台。啱先講啦，我哋而家夜晚啦接近啦，所以呢個天氣咧會有啲黑啦，所以個景觀咧可能會有啲影響。但係咧佢嘅呢一個景觀元素係比較多嘅。首先我哋內院啦。正前方呢邊咧有山景啦，有我哋嘅田園風啦。現場呢度會闊落啲嘅，咁鏡頭嗰度嘅感官會窄啲嚇。咁咧呢度係對出去咧，咁可以望到半海環山嗰邊去，所以咧佢嘅朝向咧屬於西北朝向。呢個係橋點嚇，樓層就唔錯嘅，就朝向西北。西北咧就好過北嚇，就有太陽曬到嘅。咁我哋慢慢左邊呢一邊咧，呢啲海景靚唔靚啊？哇，其實唔靚。講實話，今日嘅天時咧，真係嚇，一個係時間啦，蚊黑啦，比較暗啲嘅；第二個咧，今日嘅落雨啦，所以佢黑掹掹嘅。咁咧望到啲海水都好似黑色咁嘅。但係如果天氣好嗰陣時望出去咧，藍天白雲嚇，啲海面咧係有啲白頭浪睇到嘅，亦都係嗰啲翡翠咁好靚嘅啲顏色。今日佢仲有一個元素就啱先開頭講開嘅，佢係大退潮，所以啲顏色係完全唔同嘅嚇。不過有呢個海景，你一定要知道佢平時天氣好嗰陣時真係好靚嘅。嗱，視野超開闊嘅，元素亦都係超級多嘅。睇下呢個景觀中唔中意啊？嗱，我哋講翻呢個露台啦。露台呢度有嚿玻璃咧，鋼化玻璃咧係裂咗嘅，但係佢唔會跌落去嚇。呢啲係雙層嘅呢啲中空嘅呢一個玻璃啦，所以咧佢係爆裂咗，但係可以係整嚿攞落嚟，就唔會跌落去嘅嚇。嗱，咁個露台就唔係好大嘅。但係你留下衫擠個洗衣機又冇咩問題。晾衫架業主係已經做咗啦，呢啲新鋼嘅呢種形式洗衣機喺我哋攝影師哥哥企嘅嗰個位置嗰度。後期咧如果需要可以做翻個洗衣台，佢依家就簡單擺喺度，亦都係有啲嘢遮住，大眼機嚟㗎嚇。嗱，呢個係咩牌子嘅？可以牌子嘅，上邊咧可以做翻啲吊櫃襯翻下佢就比較靚啦。哇！依家好似有太陽又好似熱量咁嘅，嗰一片咧係比較光亮啲嘅，咁光亮嗰啲黑雲咧散咗之後咧真係好正嚇。OK， 唔睇佢先，入去望翻我哋嘅休息區。畢竟今日天氣唔靚嚇，但係個單位較筍，個樓層又唔錯，靚景你始終都會望到嘅。嚟，我哋先望翻第一間房。第一間房咧擺咗一張米半嘅床，有做我哋呢一個訂製櫃啦。呢個訂製櫃亦都唔錯喎，做到頂嘅。冷氣美的牌子嘅都係超新嘅，同樣都係藝術漆上咗牆面嘅。咁佢嘅景觀嚟講咧係靚嘅，有我哋啱先主露台望到嗰一紮嘅呢一個摩地海景啦。但係咧隱私就唔係嗰幾靚，嚟俾翻個鏡頭。嗱，隱私因為同隔離嗰一伙咧比較近啲，但係唔影響你睇海景，就好似鳳姐咁依家踎住喺呢一度望到嗱，呢一紮海景係唔錯㗎，都比較闊落嘅。就係依家咧黑色嘅呢個天氣有啲唔好啦。嗱，隔離呢一度咧，我哋隔離屋比較近啦，大家都係陽光房，所以咧個隱私就麻麻地嚇。後期咧你都係咁拉埋個簾啦。嗱，咁佢就係180度嘅呢個窗口嚟嘅，窗簾乜都係齊晒嘅嚇，拎包就可以入住。嚟，我哋廁所
呢個廁所係比較 OK 嘅，都係可以俾個 like 佢嘅。雖然佢面積唔大70個方，但係都係可以做到呢啲3段式，然之後乾濕分區。嗱，洗漱盤，我哋嘅淋浴區呢邊咧有翻個窗口，做廁位，仲要係呢啲智能嘅馬桶。所以咧，我哋發展商呢一邊咧都係做咗咁多期啦，根據咗我哋呢啲業主嘅呢啲反饋啦、建議啦，慢慢去改善過嘅呢一個戶型間隔。雖然咧佢係比較嚴厲啲嘅。嚟到我哋主人房，1.8米嘅一張大床。都係呢啲皮質嘅呢啲床哈，咁咧衣櫃同樣嘅款式啦，亦都係做到頂嘅呢個訂製櫃啦。咁冷氣亦都係有翻嘅，燈亦都冇咩問題，牆面冇任何問題，掃埋個飄台。咁呢一邊咧就望翻我哋嘅呢一個山景同埋田園風嘅，同個主露台嗰度望出去差唔多嚇。嗱，冇任何手尾要去執嘅，拎包就可以入住，拎件衫就可以入住嘅單位。睇下各位朋友有冇興趣？嗱，我哋成套單位就睇齊晒啦，全屋藝術漆、訂製櫃、家私家電都齊全嘅一套兩房單位。喺我哋嘅呢一個維港灣嘅山頂上邊啦，咁咧係呢一個鳳凰嘅樓層。如果唔畏高嘅咧，呢一套單位千祈唔好錯過啦。個銀碼啱先都講咗嚇，30萬零8000蚊就可以有交易，比市場價嘅咧平咗幾皮嘢，仲要咧間慳衫嘅係咪？之前嗰啲咧有啲有家私，但係冇做到藝術漆啦，依家係藝術漆、家私家電都齊全嘅，樓層又靚嘅。如果有興趣咧，上方 WhatsApp、WeChat 高鳳姐嚟你現場睇房，鳳姐喺關口日日都可以出團嘅嚇。專人專車接送，睇樓無憂。嗱，咁我哋今期條片就分享到呢度啦，有需要就電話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